大家嚟到我哋10日年輕5歲，輪到咧巴基日，咁大家咧可以喺第1日、第6日，又或者咧你可以隔日用喎。咁記住啦，如果你用 SPA 機嗰日咧，你就唔使用 Boost 噶咯喎。如果你用 Boost 嗰日咧，你就唔需要做 G SPA 噶啦。咁2揀1就得噶啦。OK， 咁我哋定咧就係第1日同埋第6日嘅，最少要用2次。OK， 當然大家咧亦都可以用到隔日啦。好，咁我哋會用咧就係我哋嘅小白同埋我哋嘅小藍。咁咧，如果你想效果理想嘅咧，你可以一套咧用半邊面 ，OK？ 嗱，咁所以第一次做咧，你可能用開2套啦，咁效果咧更加事半功倍嘅 ，OK？ 色咧係配1號療程嘅 ，OK？ 藍色咧係配2號嘅療程。咁記住係一定要一齊做，因為個電流咧係互相補速嘅。一個咧係負電，將你底層嘅皮膚污糟抽咗出嚟；一個係正電，將營養打入去，再將頭先包裹住嘅負電嘅污糟嘢再抽出嚟。記住做完一定要洗乾淨，因為咧係一啲嘅污糟深層嘅污糟嚇，去咗啲黃嘅色素。好，我哋用白色，同埋咧跟住而家塗嘅穴位喎。步咧記得先噴濕手背，揸住金屬呢個位置。好，我哋第一步聽到嘟一聲就開始啦。咁咧向上推一推，推到去發根呢啲位，所有嘅推一推先，令到個淋巴咧暢順翻先。係啦，咁記住頸後向下拉，記住係用白色嘅。好，向上推一推，眼呢啲位 ，OK。跟住我哋就開始按穴位啦。第一個咧就係我哋嘴角下邊，記唔記得我哋筋膜嗰個？我哋做 Lumi Spa 呢個位，拉一拉，好向上。跟住第二個嘴角。係啦，然後咧會有啲黏嘅，係啦，咁你慢慢成個，好，跟住第三個就係鼻翼向上，係啦，你用個角嘅位帶佢入去，然後去到蘋果肌呢個位咧，記住向上，唔好向直喎，向推一推，然後拉過去 ，OK， 跟住眼角呢個位，係啦，然後咧向上又係推到去發根呢個位置，好，眉骨啦，我哋個眉骨嘅位拱一拱上去，係啦，然後咧推上去上邊，然後喺太陽穴呢度拱上去，咁眉骨嗰度，而家係咪話有一個收眼液㗎嚇？咁啊，大家拱3下咧，我都係厲害嗰個好多，因為佢可以累積啊嘛。嗰個只係你做1次，然後聽日又再做。但係一個咧，你發覺係越嚟越 firm 嘅，你發覺上眼面會嚇。咁呢個係佢累積嘅力量。嗰個咧就有化妝嘅技巧，我覺得係啦。咁跟住咧嗱，咁我哋咧就再向上係啦，其他位咁啦，好，記住做完咧向下拉一拉，再推一推啊，眼頭你可以咁樣做一做啦，跟住再向上推。咁然後你睇下咧邊啲位咧有黏嘅位，咁咧如果你嘅蘋果肌係啦比較弱嘅，咁同埋記唔記得我哋打 Lumi Spa 嘅時候咧，我哋咪要打呢個位啊，俾呢個位。如果你好弱嘅、好硬嘅，喺呢個位咧你可以再做多啲，因為你發覺咧你呢個位咧鬆翻咧冇一嚿咁咧，你成個蘋果肌咧就會提升翻，有翻彈性，係啦。咁你做完之後咧，譬如你就去睇下邊啲位仲有黏連嘅，咁你就喺嗰啲位咧再推開。譬如有啲朋友有色素嘅，譬如我自己都有色素嘅，我就喺呢度做多啲。咁喺呢度有竇位咧係黏住嘅，係啦。咁你推開咧，你發覺啲色素咧會退得更加快嘅。咁咧個沉澱咧就冇咁緊要㗎，個色素沉澱。記得做完之後咧就要向下拉翻嘅。OK， 即係做完嘅時候咧用紙巾抹咗。好，做完之後咧，大家發現咧呢塊面咧係咪收緊？收咗收好多啊！成個眼位啦、高咗啦、眉啦。好，跟住第2個療程藍色，記住隨即要做啦，就開2號嘅療程。咁今次換咗呢個頭啦，就係3個頭。OK， 即係讀。記住你想效果好啦，跟住嘟一聲將佢掃開晒。咁做法咧同我哋平時一樣啦，向上打圈向上，係啦，去到發根可以擦下呢啲發根位。如果你想收面型咧，記得一定要擦發根。OK。係啦，一樣由下向上，鼻翼、眉骨，然後其他全部向上。最後喺隻眼嘅位可以做一做，記住黑埋眼喎。然後頸後邊最後要向下拉。做完之後咧，嘴角高翻，見唔見到？然後鼻細翻呢邊個鼻翼 ，OK。然後咧面型咧呢度係收翻緊緻好多，冇咗啲浮腫，係啦。眉咧高翻，鼻呢邊咧係咪高咗啊 ？OK， 我已經係 firm 㗎啦，算係咪 ？OK。然後眼角呢個位，跟住當你耷低頭嚟，呢個好致命嘅，當我哋嘅歲數耷低頭，大家見唔見到呢度啲肉係透出嚟㗎？但係呢度咧緊緻好多。咁個秘訣係咩咧？記得你開頭嘅時候一套咧做半邊面，係啦。咁即係話第一次咧你兩套就做全面咯，係啦。OK， 等大家好消息啊！